2020年1月20號下午茶，是呢嚿嘢，餘震咩輕響，跟住呢個咩花生醬蛋卷，呢個日本嘅，呢個都係，呢兩個台灣飛碟。真係似啲太陽餅咁，不過入邊有啲餡，OK 嘅。呢個我食咗一半，我拎佢炸翻熱去食，睇下好唔好食啲。呢個好矜貴啊，一條就係1件垃圾，加埋個外包裝2件垃圾，但係就保障到佢呢個唔會爛。呢個真係蛋卷中間好多花生醬，都幾好味嘅。因為炸月兒式係好食咗少少啦，不過呢隻應該都係啲甜嘅太陽餅咁樣嘅嘢，同埋嗰啲米餅咁樣，跟似係嗰啲黃黃扇貝嗰啲，但係啲味好似有啲粟米味咧，啲味粉嗰啲 OK。呢個似嗰啲福餅，我食完都唔知咩味，啲甜味，又唔知係咪綠茶，好假嗰啲甜味，麻麻地。